兔兔很可愛，怎麼可以吃兔兔？咁今日就同大家拆解係養兔仔嘅3大誤解。哇！呢條咩嚟㗎？好硬咁喎，但我唔中意食咯。大家咪成日都見到兔仔加紅蘿蔔嘅相呢？呢個形象係錯㗎。我哋嘅主食係乾草，並唔係紅蘿蔔。大家冇俾卡路片呃咗啊！咁我哋兔仔啲牙長得好快啦，所以只能瘋狂食草。咁間唔中都好為食，會食下生菜同埋啲零食啦，例如草餅、香蕉、紅蘿蔔。但係少食為妙啦，太多糖分會好易消化不良，同埋好易肥。成日有個人話屙屎好臭咯，唔得，我要平反。咁我哋兔仔不停食，得閒飲下水咁就梗係超多便便同埋超多尿屙啦。但我哋啲便便好 Q 㗎，好似珍珠奶茶入面啲珍珠咁樣樣，細細粒粒咁，而且係冇味㗎。同埋我哋都超中意乾淨，會幫自己整乾淨自己，唔使人類幫我哋沖涼添。摸下好啦，好。咁兔仔係被捕獵動物，天性咧係超級唔中意俾人抱嘅，因為會好不安啦。但係當你同佢足夠親近嘅時候，佢都會親近翻你，而且佢會抱翻你轉頭添。但係唯一嘅缺點係同佢剪指甲真係超級難啊！要揾埋屋企人兩個一齊同佢鬥大力夾手夾腳抱起佢，先可以幫佢剪到指甲啊！咁大家記住啦嘛，咁希望呢條片幫到想養兔仔或者養緊兔仔嘅你啦。同大家講聲拜拜先，拜拜。